星東站行去尖沙咀站其實要幾耐呢？今次我哋就用黃色呢條通道去實測一下啦。咁我而家試緊嗰個就係尖東站行去尖沙咀站黃色嗰條通道啦。咁呢個應該唔係最快嘅方法嘅，不過我都想試下，橫掂我都要順路經過呢度啦。咁我呢，就用翻我自己正常步速去行啦。咁喺影片結尾嗰度，我就會同翻一般人行路嗰個速度去做一啲比較啦。好啦，咁喺影片中嘅你呢，應該見到尖沙咀站就喺我哋前面啦。咁只要我哋行多少少呢段通道呢，就會到達尖沙咀站嘅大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到咗尖沙咀站啦。咁我行就用咗4分鐘多少少啦。咁用正常人嘅步速呢，咁應該慢啲啲啦，可能5分鐘至6分鐘咁樣啦。咁就唔使好似港鐵 app 話要11分鐘嘅。咁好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